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， 今日咧又會同大家開箱啦。咁喺開箱之前咧，都提大家記住咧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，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好啦，嗱咁咧今日咧會講啲咩咧？今日就會講呢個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話咧可以咧又有一個酵素，可以幫助到咧清除你鼻上邊嘅黑頭啊、污垢啊或者粉刺嘅，咁佢話一次過咧就可以完成到噶啦。咁我就試下呢一個係咪真係好用啦。嗱，咁你知道咧近排咧大家咧都戴住口罩啊，焗住個鼻咧，其實咧會令到咧嗰個鼻咧好容易咧積聚一啲咧黑頭啊、粉刺或者毛孔會變大嘅噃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應該係一個好用嘅嘢嚟嘅。呢個咁咧佢呢一個牌子咧係PDC 啊，應該咧就有好多嘅日本水貨店都有得賣噶啦。咁佢同埋寫住咕嚕咕嚕。咕嚕咕嚕咧，即係打圈咁樣做咧，就可以去除到一啲黑頭。嗱，咕嚕咕嚕咧就係咁解，打圈嘅。咁如果小朋友咧喺日本咧，有啲小朋友會話咕嚕咕嚕 sushi， 即係咧回轉壽司。咁呢個淨係小朋友會講嘅啫，大人就唔會咁講噶啦。佢裏邊嗰啲產品啦，咁然之後咧我就會咧滴落個面，咁然之後咧就會滴落個棉花度。咁然之後咧就喺個鼻度咕嚕咕嚕打圈咁樣，睇下係咪即係去到黑頭粉刺啦。好啦，咁你會見到啦，我咧呢個鼻上邊咧其實都有少少嘅黑頭嘅，咁同埋咧呢度有啲暗粒咁樣咯。你會見到咧有一個咧一粒米咁樣呢個位咧，其實可能會擠到啲嘢出嚟嘅。咁咧其實都有一啲黑頭粉刺喺呢一度嘅。咁而家我哋試下咧佢個效果係點樣啦。首先攞呢個，攞一支棉花棒。個說明書話咧就係滴落嗰個棉花棒上邊咧1至2滴打圈，咁就好靚噶咯喎。咁我試下先，就唔使熬嘅。呢一個啦，然之後咧1至2滴，咁頭先咧已經滴咗上去噶啦。咁之後咧就打圈咁樣捽一捽，咁睇下咧會唔會係捽得幾好嘅？但我諗咧，大家咧打圈嘅話咧，記住咧就係向前打喎。嗱，捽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差唔多，我又唔覺得好大分別。摸落去就好似好乾淨咁嘅，但係我又唔覺得話褪到啲乜嘢出嚟。可能要持續用啦，我唔知啦。咁咧而家我就唔覺得嘅。嗱，咁講真咧，我覺得唔係好見到好大嘅效果嘅。咁不過咧，其實咧佢用完之後咧，你用手擠出嚟咧就會比較容易一啲。咁我諗如果你齋用呢個棉花棒咧，可能個效果又麻麻地嘅。咁可能你真係要搽完啦，捽完之後咧，你輕輕攞隻手指推嘅話咧，其實就真係好推少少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，如果真係要用咧，你就真係要加多一個步驟，你輕輕攞隻手指啊，或者呢個黑頭針咧輕輕推一推，咁就會好啲。但係唔建議大家太大力嘅，因為太大力推咧會整傷個皮膚咧，其實個毛孔咧係會越嚟越大嘅。咁所以大家記住留意下啦。咁所以今次嘅測試咧就係唔成功嘅，我覺得效果係一般嘅啫。好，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